各位觀眾，如果你中意睇葉 Sir Time Lock 呢個頻道咧，我希望咧你就花少少時間咧就睇咗呢一段片。咁啊，其實咧我對咧而家嘅玩錶嘅一啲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啦，就覺得大部分人啲資訊都係嗰啲 YouTube 又好、IG 又好嗰度嚟嘅。咁啊，又或者啱啱一大班人吹奏同一個系列、吹奏同一個品牌，又或者一啲設計咧，就頓然咧就好似成個市場咧都瘋狂熾熱起上嚟。咁當然唔係淨喺香港啦。我記得咧，我哋即係90年代識錶嘅時候咧，都係睇鐘永倫大師嘅作品啦、嘅寫嘅文章啦。咁啊，睇到 Vincent Galibies 呢個即係設計師做嘅錶咧，其實當時咧我已經覺得係劃時代嘅。而事實上，當你諗翻起譬如佢做過咩嘅設計咧，就係而家個個喺度炒作緊嘅，即係細隻嗰啲昆侖嗰啲金橋，原來就係 Vincent Galibies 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啊就好似 Gerald Gender 一樣啦，佢當日設計呢個 即係 Wall Oak 啊、Nautilus 啊殼嘅時候，又唔係話見咁多人而家搶啦。即係而家有啲人成日都話 Gerald Gender 設計，咁可惜其實就唔係嗰啲，就唔係 Gerald Gender 嘅設計嚟嘅，即係正真正銘嘅就唔係嚟嘅。就即係有時你話最新世代嗰啲，不過啲文章梗係寫得好好啦，話即係佢有佢嘅血統，有佢嘅 DNA 咁就會有一班朋友就會追捧啦。咁啊睇咗嗰個依個包裝咧，好搞笑，好似成本書咁樣嘅。Vincent Galibies 嘅一個作品咧，咁啊查咗下底個法文咧 ，Pulsus Mechanics 咧就係解咧，就充滿即係佢個系列咧充滿詩意嘅機械錶。咁啊，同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咁啊90即係佢個盒咧嗰啲設計咧都好獨特嘅，即係90年代嘅手錶，而係當日咧已經係劃時代嘅一個即係顯示嘅手法。咁啊，呢一隻咧，哇個藍面咧好過癮啊！即係好似而家嗰啲 Moza 咁樣啊，即係嗰個閃電個寶藍啊，係我一個未乜見過嘅顏色嚟嘅。咁啊顯示緊 N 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唔知佢做乜嘅喎。咁啊原來咧佢喺個 menu 入邊講咗咧，出現 N 嘅咧就係9點，S 咧就係6點，T 咧就3點，M 咧就係12點或者0時啦。咁啊佢其實咧就係一個咧。你話佢係咪 jumping 咧？我又覺得因為係慢轉嘅，咁啊一路咧應該講得清楚俾大家聽先。中字嗰個咧係嗰個秒針嚟嘅，咁啊當佢呢個一路行緊嘅時候咧，就出邊指住分鐘啦，出邊指住分鐘咧就會係一個跳時嚟嘅。咁其實你話哇，咦有少少似嗰啲Gerald Gender 啲設計喎。其實90年代咧 Vincent Galibies 真係一個超級大師。如果你喺歐洲或者一啲美國嘅高階收藏家咧，呢啲作品咧一定唔會流落咗喺香港，即係唔會流落喺佢哋國家，一定咧就俾人咧就立咗噶啦。當然機芯都係 ETA 冇乜特色啊，不過 Gerald Gender 嘅 Retrograde 都係 ETA 嚟嘅。又或者大家喺度追捧嘅IWC 嘅 Ocean 2000啦，都係 ETA 嚟嘅。有時係即係當然用一啲自家嘅機芯嘅錶有附加值啦，但係其實咧有好多手錶咧用 ETA 咧都依然係好堅嘅。咁啊睇到呢一隻咧原來咧仲係一隻咧，即係可能係一個庫存品嘅 condition 入面冇花冇剩嘅。咁啊有齊晒 full set 啦，即係有齊晒佢嘅限量版嘅證書啦，佢嘅 manual 啦，咁實在咧係一件咧非常之奇嘅作品嚟嘅。even 嗰個殼型啦，都唔係我哋而家嘅手錶㗎啦。中軸嗰啲秒針咧就一路轉啦，咁啊分鐘咧就係個外圈，咁啊移到某一個點嘅時候咧，個12即係嗰個時間嘅就會跳啦。而家應該係11點27分，佢而家係顯示11點27分啊，大約啦，咪24-25分到啦。咁啊而家呢度跳咗啦 M 啦，等我都要再記一次啊。咁啊就要12點啦。咁啊即係 midnight 咁嘅意思喎。佢呢度又要寫即係12點咧嘅大約咧係32分到啦。咁咧就真係咧令人覺得咧就係一隻幾搞笑
幾獨特嘅設計，咁啊當日啊，梗係唔係太受歡迎啦。即係呢啲閲讀性又出現困難啦，又令人覺得唔係好舒，即係怪嘅顯示咧，就唔係好流行嘅。不過而家咧，呢隻錶咧就一定係咧唔係咁容易咧可以揾到啊，又充滿，因為有喺日本咧，咁啊通常咧，就算啲冇盒冇紙咧，都即係40零萬yen嘅冇盒冇紙嘅，即係唔係 full set， condition 唔係咁好。而事實上咧，就好多人咧都會想找尋嘅。咁你唔知你記唔記得咧？我喺我嘅 channel 入邊咧就講過一隻咧，就係叫 Cyples 啊，好似係呢個Allen 嗰個係咩筆啊？係嗰個係蕭伯斯坦。嗰個顯示咧行時咧又係咁樣，即係可能喺90年代咧，呢堆嘅設計師咧都有時會提供下一啲佢哋嘅設計嘅機芯啊，俾即係有啲小型嘅獨立品牌嘅。咁啊，呢一隻錶係咪一隻好獨特嘅錶咧？咁啊當然係啦，但係佢係咪即係你話佢係咪靚咧？就見仁見智啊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嗰個顯示啊，同埋嗰個做工咧，就唔係話而家咧，即係嗰啲咧廉價嘅手錶啊，可以比擬。事實上咧，喺個市場上邊咧，有好多咧，即係濫竽充數嘅高級手錶，而質素咧就唔得嘅。咁啊，當日1990幾年嘅定價咧，36萬 yen 啊，2萬零蚊啦，喺嗰陣時我咁計翻 around， 我都唔係好清楚嗰啲匯率啊，可能係4-5算啊咁嘅狀況啦，其實咧都係點都係一個劃時代嘅咩？你諗下，如果呢隻錶啊係 VC，咁啊用呢個咁嘅機芯顯示咧，就完全唔同嘅。咁啊睇翻即係喺我嘅 channel 入邊咧，就從來咧冇機會咧接觸嘅呢個品牌，因為實在咧好少有，間唔中喺日本咧見到咧都係一啲 condition 好差，好少咧見到咧一隻咧咁靚嘅品相嘅。而且當日嘅 size 啊，90年代嘅 size， 而家即係潮流換轉啦，佢係35mm 度啦，咁啊潮流亦都係換轉啦啊！不過咧，我亦都係會相信咧，大錶嘅潮流咧就終有一天會出現嘅。不過如果你睇翻呢啲手錶咧，佢係真係細隻咧，佢先至靚嘅。即係如果呢個錶咧放大咗嗰個殼咧，我又唔相信咧佢就仲有啲咩美感可言啦。咁啊認住啊！呢個品牌將來如果你有機會咧去接觸下咧，又或者上網 search 下資料咧，你就知咧其實咧佢係都我哋認識手錶時候咧都贏20幾30年前咧嗰啲獨立製錶師。佢而家仲有個網站運作緊，你都可以揾佢整錶。咁啊當然可能係天價啦，你叫佢整一隻昆侖嘅品牌嘅特別樣式嘅金橋就係咁樣啦。咁有時咧我哋玩錶咧呢啲咁嘅作品咧，即係好多時候咧喺香港咧就會咧，即係可能你會執到筍嘢，因為咧就有時啲人又唔知佢係乜啦，又賣得好價錢又特別平啦啊咁。不過我覺得即係喺嗰啲拍賣又好，喺嗰啲咩 channel 又好，喺度推崇嘅手錶咧，係唔係你會值得長時間擁有咧？就真係見仁見智啦。咁啊今日咧同大家咧分享一隻咧唔少有嘅一隻 Jumping Hour， 用呢個咧佢個 hour 嗰度咧有一個三角咧指住佢嘅分鐘嘅顯示中軸秒針嘅手錶，相信咧都應該咧唔係你成日遇到噶啦。好多謝大家。